韓戰1994電影發佈會即將開始，韓戰1994電影發佈會即將開始。Cold War 1994 movie launch will be started shortly. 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日嘅司儀連美娟，大家好，歡迎大家抽空出席韓戰1994嘅電影發佈會。大家好，我是今天發佈會主持人連美娟，歡迎大家出席韓戰1994電影發佈會。今天活動主要以廣東話進行，謝謝。Welcome to Cold War 1994 movie launch. I am Florica Lin, your host today.The following event will be conducted in Cantonese. Thank you. 韓戰宇宙強勢回歸，最強華語警匪電影系列再掀風暴。韓戰1994將故事成個嘅時空推返去回歸之前，透過全新視角揭開韓戰宇宙嘅起源，進一步去拓展成個系列嘅故事格局。由金像導演梁樂文載譽領軍，10大影帝世紀集結，總共40位國際實力派嘅巨星華麗登場。韓戰1994 2026於香港揭開戰幕。呢個時候咧，我哋不如先請韓戰1994咧兩位嘅靈魂人物上台先嘅，同我哋分享下咧韓戰1994嘅創作理念係點樣。我哋有請韓戰1994出品人江志強江老闆同埋導演梁樂文 Longman， 掌聲有請。呢個時候我哋先俾傳媒朋友影張相先，可以喺台嘅中間。係啦，兩位，我哋先望中間，我哋俾中間嘅傳媒朋友影相。大家舉起你哋嘅電話啦，跟住可以望一望左手邊，望一望我哋嘅左手邊，然之後右手邊，右手邊。OK， 唔該晒咁多位，應該影咗好多靚相㗎啦。OK， 嗱呢個時候咧真係好高興啦，見到兩位。嗱我咧就好多問題想問下兩位嘅。咁啊首先咧我就想代咁多位問下江老闆先。係江老闆，嗱終於等到韓戰呢個系列回歸啦，大家都等咗好耐，等到頸都長埋。可唔可以咧答下大家，究竟韓戰影迷咧最關心嘅今次呢個嘅回歸係前傳喎？點解唔係續集嘅咧？唔好意思，我要兩張貓紙出嚟。冇問題，冇問題。係啦，大家都會覺得點解唔係續集啊？大家放心，呢個唔係奧斯卡頒獎典禮，所以唔係好多人多謝嘅。呢個我盡量短啲啊。呢個其實咧我哋自從2016年韓戰2出現之後咧，我同Longman導演咧都一路都有諗呢樣嘢嘅，有諗嘅。究竟點樣將韓戰呢樣嘢呢個系列點樣能夠延續落去？因為咧，實際上喺2016年上映以嚟咧，係好多地方都唔係淨係香港，好多地方都非常受歡迎。同埋後來我哋從知道呢個戲唔係淨係喺16年、17年做完之後咧，就受歡迎之後就冇人睇。呢套戲咧係居然咧喺公映以嚟做全世界不同地方係經常有喺串流平台好、電視台好、戲院好，經常都繼續放映。以我所知咧，就算香港嘅 TVB 都放咗好多次，每次都好多人睇。
甚至乎如果大家有留意有 Netflix 嘅咧，你喺 Netflix 都睇到，你揾啲 action movie 咧，經常都喺呢10年嚟都經常喺 Netflix 嘅動作電影裏邊上榜嘅。咁即係呢樣嘢令我哋，所以我哋能夠我哋更加好衝動，我哋一定要將寒戰呢個 IP 沿落去。咁咧就要延續落去，首先我哋一定要第一件事就要對得住呢個 IP， 要對得住先得，因為好難先至人生好難先撞到一個咁嘅 IP 嘅。咁講到呢度咧，我哋就諗呢個就諗啦，究竟我哋點樣拍落去咧？咁嗱續集咧就係講呢個係向前行嘅。前傳嗰個我哋嘅 definition 咧就係往深處走。咁咧我哋今次拍寒戰前傳1994一個咁咧，其實就唔係就咁係一個前傳咁簡單。我哋今次咧其實咧選擇做呢樣嘢嘅咧，就係即係好想將寒戰嗰個起源，成個系列嘅起源係究竟係點樣嘅咧？我哋好想將究竟喺寒戰1、2大家咁喜歡嗰啲角色，究竟佢哋嘅起源係點樣嚟嘅咧？我哋好想將呢樣嘢，我覺得呢樣嘢係展示出嚟。咁即係呢兩樣嘢係成就咗我哋點解係起動今日係一個寒戰1994嘅發佈會，但係我都唔介意都講係我哋點解1994、1995咁重要嗰樣嘢。我剛剛講話呢個，我哋想講到就係話，我哋要將寒戰嘅起源同埋寒戰人物嗰啲嘢咧，係我哋花咗呢10年係最重要係想做，希望做成一樣嘢就係做成一個寒戰嘅宇宙啊！咁咧就繼續講落去咧，就係咧呢個點解我哋個當時個呢10年嘅構思旅程係咩咧？嗱，寒戰1、2咧，其實係講緊權鬥，係講緊一係講緊警隊裏邊嘅內鬥，到2咧，我哋就係升級到寒戰2係升級到唔淨止警隊裏邊啦，係講緊政界、司法界同埋警隊裏邊嘅三角博弈啊！咁我哋呢個當我哋考慮到咁已經寒戰已經講到呢個位啦，我哋再拍落去，我哋點樣可以令觀眾能夠個體驗對呢個 IP 嘅體驗能夠更上一層樓咧？咁咧，我哋就所以咧，我哋因為呢個嘅推動力，所以我哋今次咧係寒戰嘅延續或者寒戰1994咁咧，係我哋將呢個博弈提升到一個叫做國際政治層面。今次咧係唔單係警隊、政界、司法界，我哋仲加入咗殖民時代嘅英國政府，喺香港紮根數百年嘅豆腐，甚至黑社會等等呢啲人，我哋都會牽涉到，我哋都會包含咗喺我哋呢個嚟緊呢個寒戰嘅前傳裏邊，我哋將成個格局大大提升，希望觀眾咧對於寒戰係更有更特別嘅會有更特別更深嘅體會，咁啊呢個係我哋想做到嘅 ambition。咁最後啦，點解會1994？甚至乎有大家可能以前都留意到，我哋仲係一個95嘅，不過係未做完，未做完嘅。咁點解選擇呢個1994呢樣嘢咧？咁咧呢個咧我哋喺我同阿導演嘅認知裏邊咧，1994係香港一個好特殊嘅時間，仲有3年就回歸啦。喺同時咧喺呢
呢個喺呢個同時在香港有過百年嘅政治部，即係英國香港嗰陣時係有個大家都知道，啲老香港或者年紀大啲都知道，香港以前係有個政治部呢樣嘢嘅，係同警隊兩邊警察宮裏邊有正常警察同埋有政治部嘅。咁咧我哋係講咧，同時喺香港過百年嘅歷史嘅政治部喺1994-1995年宣布解散。咁呢次咧我哋呢個故事咧係帶俾觀眾進入一個不同嘅階層。我哋咧係大家係講緊面對回歸呢樣，面對回歸每一個香港市民都喺度選擇緊佢哋未來嘅生活方式。喺呢個時候嗰個香港嗰個叫權力大洗牌啊！咁我哋好希望可以喺呈現到俾觀眾，當時警隊中嘅李文彬、蔡元琪，佢哋掌握咗香港經濟命運嘅富商，甚至黑社會，佢哋到底喺呢個大時代中，佢哋扮演佢哋大家點樣選擇佢哋條路咧？呢啲都係我哋準備喺韓戰1994裏邊展示俾大家睇嘅。唔該晒，江老闆非常之詳盡啊！相信大家咧都聽到咧，就係1994咧係將個格局大大提升啦，更多唔同嘅救苦黑社會等等唔同嘅一啲群組再加入喺呢度，豐富咗咧成個劇本嘅。咁跟住咧，我就想問下導演，我問下 Longman 喎。嗱，由2016到2026啦，相隔咗10年咁耐。咁究竟《寒戰1994》，你認為最大嘅特色係啲乜嘢咧？最大特色應該就係格局嘅提升啦。因為啱啱老闆都講咗，我哋唔淨係警隊嘅角力，我哋仲有商界，我哋仲有黑道，我哋仲有當時嘅港英政府，仲有老闆都爆咗出嚟㗎啦，政治部4大陣營嘅一個提升嘅一個角力嘅一個故事係。咁然後我就想問下啦，即係喺入邊啦，你哋仲有加咗好多唔同嘅元素啦，你自己有冇最喜歡入邊邊一度咁樣？我覺得咧，即係觀眾可能會好擔心就點解我哋又係拍前傳？唔係，其實我哋咧啱啱老闆講咗我講嗰個，即係其實我哋開啟咗個寒戰宇宙。呢個宇宙咧就係我哋唔單止同觀眾講，究竟1994係一件咩事？其實我哋會向後行。寒戰2嘅行動之後，究竟發生咩事？個古仔係咁樣開始。同埋老闆嗰陣時都問我如果我哋要去往深發掘嘅時候，應該點樣開展嘅故事？咁我同老闆講，其實咧我哋喺第一集已經佈下咗種子。因為嗰陣時我哋嘅第一集咧，我哋嘅ICAC 高級調查主任已經同當時嘅警務處副處長李文彬講，當年有個臥底計劃，作為你係總警司，你成功瓦解一個黑社會箭頭，當年嘅 O 記主管就係你。其實我哋嘅古仔就喺呢度開始。即係所以我哋喺《寒戰1994》其實係可以揾到好多之前1、2嘅彩蛋啊，或者謎團啊，慢慢喺嗰度拆解嘅，係咪啊？你會見到好多對白嘅出處，原來係咁嚟嘅。我哋已經將佢展現咗個緣起俾觀眾知道。好，咁跟住咧就想追問阿 Longman 啊，就導演啦。嗱，我知道咧呢部電影咧主要係講1994年嘅事啦，但同時間亦都有2017年嘅呢個時間線喺入邊喎。咁究竟《寒戰1994》係一個點樣嘅故事咧？我哋嘅古仔係設定喺寒戰2016年之後，2016年之後嘅行政長官選舉。當其時大家應該會有個印象。我哋嘅第2集有講過呢個電子。我哋1994嘅開場就會話俾觀眾聽，我哋時空上邊嘅行政長官是誰。當其時佢要做一個早班工作，而其中一位佢目標嘅人物就係我哋嘅副處長李文彬。而我哋牽涉到其中一個品格審查嘅一個人物咧。呢位行政長官邀請咗簡和為作為呢件事嘅品格審查，故事就係咁樣開始啦。頭先講到咧，簡係1994年嘅香港，咁嗰陣時係好多一啲塵埃都未落定嘅時代咁樣，咁所以我哋嘅故事都係會圍繞住喺嗰陣時一啲權力嘅一個大洗牌嘅一個期間。我哋個古仔係喺度，其實每一個人
都喺度做緊一個抉擇，究竟面對一個大時代，作為警隊高層，作為新政府嘅最高權力機關，作為黑洞，究竟佢哋會點揀？呢個就係我哋嘅其中呢個故仔，呢個故事嘅主旨。非常之聽完兩位嘅分享咧，非常之期待啊！亦都相信大家咧對韓戰1994咧係有更加多了解嘅認識啦，亦都期待大家咧喺大銀幕上面可以欣賞咧呢一套嘅作品。我諗咧大家都應該好想知道電影嘅主演陣容會係點樣㗎嘛？呢個時候咧，我哋有請監製何韻明 Ivy Ho 上台介紹韓戰1994嘅強勁陣容，唔該晒，掌聲有請。呢個時候咧，我哋不如影張大合照先，係啦，我哋俾傳媒朋友影3位先啊嚇，可以望望中間嘅位置先，我哋望望中間，傳媒朋友，係啦，下面都可以幫忙影下相嘅。跟住我哋影完中間，我哋望一望左邊，望一望左邊，再望一望右邊。或者可以褪翻至中少少啊嚇，等張相靚啲。OK， 好，望一望前方啊。OK， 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不如移步嚟右邊呢一邊啦，因為咧，我哋想同大家一齊留意而家嘅大銀幕，究竟冇錯啦，其中咧12個大要角嘅神秘面紗咧，終於要揭露啦！韓戰1994集結咗香港影壇超級重磅嘅陣容，絕對係近年香港電影重量級嘅巨製嘅。咁強勁嘅陣容，不如我哋由 Ivy 幫我哋逐一介紹一下，好嗎？我哋韓戰今次邀請咗4位極具魅力嘅巨星嚟加入我哋韓戰嘅陣營，包括 Daniel 吳彥祖同埋劉俊謙。佢哋分別飾演韓戰系列2位非常重要嘅靈魂人物，就係蔡元琪同埋李文斌。另外，亦都新加入咗謝君豪豪哥同埋吳慷仁。佢哋2位今次飾演嘅係一個韓戰入面嘅新角色，係飾演香港首富潘氏家族嘅父子。跟住落嚟啦，第2組。然後黃丹妮，我哋2位女主角黃丹妮、廖子瑜。Louise 今次一改形象，飾演一位黑社會嘅龍頭大家姐阮先生演若蘭。然後廖子瑜飾演嘅角色係叫潘怡心，係謝君豪豪哥嘅角色嘅十妹，係潘氏家族非常重要嘅人物。然後2位英國演員，相信大家可能都會認得啦。其中 Aidan Gillen 就係權力遊戲好出名嘅一個劇集《權力遊戲 Game of Thrones》入面嘅 Littlefinger。佢今次咧飾演個角色咧係軍情六處亞太區嘅主管啊，個名都好神秘，叫做 FM。然後最左邊嗰位 Hugh Bonneville， 大家應該都認得，就係《唐頓莊園 Downton Abbey》入面嘅大老爺。佢今次飾演嘅係英國內閣大臣侯傑斯。跟住呢4位，大家應該都好認得啦，包括飾演資深大律師嘅簡奧偉，前警務處行動副處長李文斌係由梁家輝哥飾演嘅，同埋一哥警務處處長劉傑輝係 Aaron 郭富城，同埋我哋今次仲有一位新角色，就係後任特首葉舜婷係由古生古天樂飾演嘅。OK， 唔該晒 Ivy 你嘅介紹，多謝晒，亦都請3位嘉賓咧先到台下就座，我哋咧繼續我哋今日嘅韓戰介紹啊！唔該晒。嗱，頭先聽完 Ivy 嘅介紹咧，相信大家咧呢個時候都好急不及待想同主演們見個面㗎啦，所以而家咧我哋先有請3位主演上台，包括劉仲謙、謝君豪、黃丹妮，掌聲有請。3位上嚟，我哋先喺台中央，我哋影張大合照先。我哋
嗱，呢個時候啦，我哋可以望望前方我哋中間嘅位置啊，先望中間，跟住可以望望我哋嘅左手邊。跟住右手邊嘅傳媒朋友們，影好嗎？唔該晒，唔該晒咁多位，係啦，多謝晒。嗱，同3位傾下偈先，係啦。Hello 3位，可唔可以介紹3位你哋喺《寒戰1994》嘅角色俾大家聽下先啊？可以㗎。豪哥先啦，不如好嘛？嗰邊呢個就係本人，我係飾演潘進亨呢個角色嘅嚇，係一個叫做商界嘅一個首富嚇，慢慢係咪而家係要將詳細講晒出嚟？你想唔係突然間問我好驚，輕輕講下啦，係啊個背景啊，仲有你同吳康仁係，唔係真係說來話長啊！真係，係啊，即係講一筆過咁長啊！即係呢個角色其實真係好難咯，對於我嚟講係，即係好大挑戰性，因為佢其實係一個香港嘅首富啦。咁其實我自己本人咧都成日做有錢人嘅。咁手到拿來喎應該。實都唔係啊，因為今次呢個潘爵士啊，佢係爵士嚟㗎，即係個爵士咧，佢嘅首富程度咧就係高過以前所有嘅有錢人好多嘅。所以講有錢程度真係我都唔知佢幾有錢啊！真係唔知，我真係唔知點形容佢。好，俾啲時間你諗下點形容，可唔可以再問你？喺個戲裏邊睇啊，好好睇，即係咁嘅意思咯。好，係咁問阿謙啦，阿謙你今次係飾演年輕版李文斌，你個角色係？係就係年輕版嘅李文斌咧。咁佢當時嘅李文斌咧，佢仲未係做呢個警務處嘅副處長嘅。咁佢係一個 O 記嘅總警司啦。咁大家如果有留意新聞咧，都知道 O 記呢個部門咧係真係要出去砌嘅。咁好多時候要面對好多黑社會啊，好多比較難搞嘅 case 咧，都係由 O 記處理嘅。咁劇透少少啦，好嘛？可以，我再問你嘅時候再劇透，呢個輕輕講下角色俾大家知嘅啫。輕講少少。係啦，叻啦你咪。係啊，咁我哋不如有 Louis 你輕輕講下呢個角色啊。好，Hello 大家好，我係演員 Louis 王丹妮。咁喺《寒戰1994》呢部電影入邊係飾演阮若蘭，係一個黑道嘅話事人。好。嗱，咁我哋而家深入咁問下你哋問題啊，大家 OK。不如先問阿謙先啦，好唔好啊？嗱，阿謙啊，即係可唔可以介紹多少少，即係你94年代李文斌呢個角色？因為咧頭先我哋睇到警方陣營入邊咧，仲有呢個蔡元琪嘅海報喺度喎。冇錯。你哋個關係，你哋嗰個角力係點樣嘅咧？曖昧㗎都。係啊。點解咁講咧？因為大家如果有睇《寒戰1、2》咧，都會知道李文斌同蔡元琪嘅關係咧，就好似並不是太好，而且有啲複雜。咁呢個複雜咧就係由94年開始介紹啦。咁嗰陣時咧，由吳彥祖飾演啦，咁Daniel 哥哥啦，咁我同佢其實同蔡元琪嘅關係咧都有啲似嘅，即係李文斌當時係蔡元琪嘅下屬，咁所以其實佢哋就亦師亦友嘅，並且係非常信任呢個上司嘅。咁但係當時咧發生咗一個富豪嘅綁架案啦，咁我講少少啦，好唔好啊？係啦，咁唔講太多，但係亦都同佢有關嘅，係咪？有關㗎嘛。咁咧，李文斌就不其然地捲入咗呢個綁架案嘅當中啦。咁其實就唔係佢主動嘅，係被動嘅。咁捲入去咧，點知又越捲越複雜。頭先都聽到江老闆講啦，就係牽涉到黑社會啦。英國嗰方面啦，咁亦都牽涉到警方嘅更加高層啦。基本上件案咧係越捲越複雜，而李文斌咧係好想憑自己一己之力咧係撥亂反正嘅。咁蔡元琪咧本身係佢個 friend 嚟嘅喎，後尾點解又唔係佢個 friend 咧？咁密切留意啦哇！好期待你咁樣攞伏筆喺度喎。嗱，頭先都聽到你話Daniel 哥哥合作啦。Daniel 哥哥同 Daniel 哥哥合作又有啲咩趣事，或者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好多時都即係我盡量都會練習下我嘅英文啦。
係啦，因為 Daniel 英文好好嘛。咁但係有時 Daniel 想練習佢嘅廣東話，都會同我講下廣東話啦。咁嘅呢個就唔係真嘅 ，OK。咁啊講翻啲真嘅咧，就係因為同 Daniel 咧係一個好輕鬆嘅人嚟嘅。咁當然 Daniel 拍戲經驗好多啦，現場嘅工作態度非常認真嘅。咁有好多其實係好多打鬥場面都係要同 Daniel 一齊拍嘅。咁但係拍完之後咧，大家就會講下啲好無聊嘅嘢啦。咁都唔喺度透露太多，但係基本上係佢嘗試令到我啦係大家可以放鬆，因為連續拍攝好多日咧，有時候心態太緊張咧。咁豪哥都中意講好多無聊嘢啦。唔係㗎，我每句都係認真嘅。係，咦？咁可能我自己接收錯，咗喎，我有啲問題添。原來你認真。係啊，我真係好認真㗎。喂，咁你又豪哥又講下。係咯，喂，你咁認真講重要嘢，我不如訪問你啊，豪哥，而家好唔好啊？係啊，即係今次咧喺寒戰1994咧，你係代表商界嘅話事人啊嘛，除咗你富豪之外，咁你可唔可以話係你潘俊亨呢個角色同你呢個商界陣營入邊嘅關係話俾大家聽啊？娟姐，你呢個問題真係問得好好嘅。嚇！我的確㗎係商界嘅話事人嚟嘅。係啊。咁我首先係細説從頭啦嚇，就講講呢個角色嘅履歷先。咁呢個角色咧，其實咧潘家啊嘛，其實潘家咧係好早啊，即係香港開埠嘅時候，佢已經係發跡㗎啦，即係嗰陣時係舊富嚟嘅。喺嗰個年代咧，亦都係咧係一批華商嘅一個領袖嚟嘅潘家係。咁所以咧，到佢嘅財富咧，由嗰陣時開始一路咁積累到今時今日。咁所以你話係咪啊？都相當啦，係咪？係。咁除咗佢係一個商界嗰個話事人之外咧，其實潘家嘅仲有嘅喎，因為佢唔係淨係商界咯，呢個人。咁佢仲有個家族，仲有啲叫做藝術啊、教育啊，涉及啲，亦都涉及一啲叫做慈善啊，好多範嘅娛樂事業啊等等。咁所以佢嚟講喺當時嘅香港嚟講係一個舉足輕重影響局嘅一個家族。咁所以我覺得我飾演嘅角色咧就係有一個好大嘅挑戰性咯。喂，仲有我未講完喎，你知唔知啊？唔知啊。係啊，嗱，佢啊潘家，即係本人啦嚇，即係本人係潘家嘅話事人啦，係當家啦。咁點知佢咧？原來咧，佢哋潘家同英國咧，即係殖民地政府嗰陣時咧，有千絲萬縷嘅關係。你知嗰陣時啊，當年嗰個英國嘅財相同我都係好 friend 嘅。因為點解咧？原來我哋讀書嗰陣時係同學嚟嘅。你話死唔死咧？即係所以，即係佢當初佢個影響力就好大咯。所以頭先我話啦，雖然我真係做咗好多有錢嘅人，但係呢個有錢人咧真係絕對係真係自己未涉獵過，今次好大嘅挑戰咯。咁而家寒戰1994咧就係話到而家香港呢一個變遷嘅時代，咁究竟潘俊亨同埋潘家佢面對呢個時代嘅轉變嘅時候，佢如何選擇，同埋佢究竟佢要放棄啲乜嘢？同埋佢要堅持啲乜嘢，佢要守護啲乜嘢？我覺得就係喺呢個戲裏邊，其中一個寒戰宇宙裏邊其中一個版圖。豪哥你真係短幾番話，完全明白晒你潘俊亨呢個角色大概係點樣，亦都好認真咁講啊，唔係無聊嘅。你做咩我豪哥平時講無聊？係啊，唔係無聊嘢嚟㗎，因為呢啲真係講都唔知啊。OK。係啦，咁嗱，你個角色喺呢個嘅社會階級入邊有咁勁嘅一個位置啦。咦 ，Louis 其實你係角色喺呢個寒戰1994都好強勁嘅喎。阮若蘭呢個咧代表住黑道勢力，咁可唔可以話下你個黑道陣營又點咧？有冇勁得過嗰邊富商啊？其實首先我係好開心、好榮幸可以喺呢個寒戰嘅宇宙入邊。有得參與其中啦。咁阮若蘭其實佢係一個黑道幫派好果決狠辣嘅，佢亦都係好守住堅守呢個道義精神，好有個人嘅一個獨特性、一個魅力嘅黑道話事人咯。咁其實喺呢個局勢不穩嘅情況底下，我覺得黑道喺呢一個無論黑道啦、警界啦，或者係政界當中啦，大家都係處於一個權衡抑制嘅一種狀態。
咁所以喺呢一種狀態，當一個權力真空嘅時候，黑道都會想分一杯羹。係。頭先豪哥就話佢演呢個富商有啲難度，咁你覺得你做呢個黑道，你有冇個難度喺度啊？我演得好爽嘅其實，係啊，因為真係我諗人生中都冇呢個機會，所以係有好多，我覺得好多第一次嘅感受喺呢一個角色入邊，所以係敬請大家多多期待《寒戰1994》。好，唔該晒三位分享，好期待你哋嘅演出啊嚇！嗱，我知道咧，今日除咗你哋嚟支持寒戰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神秘嘉賓喺度嘅喎，佢就係喺寒戰系列飾演李文斌嘅梁家輝，家輝哥，我哋掌聲有請！好，我哋先喺台中央影張相先好唔好啊？係啦，我哋先喺台中央，我哋俾傳媒朋友影張大合照。好啊，好啊。好，我哋先望望中間嘅位置，我哋向住傳媒朋友中間嘅位置望一望先。跟住落嚟，我哋去右手邊望一望右手邊。右手邊，跟住我哋望一望左手邊，左手邊嘅傳媒朋友們，集合咗呢個寒戰宇宙嘅新舊演員啦，大家一齊嚟今日支持寒戰1994。OK， 大家影完未？唔該晒咁多位，唔該晒。哇！家輝哥你神秘演出，突然之間喺度現身。喂，我有好多嘢想請教你，我可唔可以先問下你啲問題啊，家輝哥？有少少 overrun 啊。哦，係咩？唔緊要，咁我問快啲。係啦，家輝哥闊別咗10年寒戰系列啦，咁再次翻嚟李文斌呢個角色，我想問下你係咩心情，你係咩感受咧？興奮，再加興奮，再加興奮。因為點解咧？睇到寒戰呢個系列咧，可以咁樣延續落去咧。係令我飾演李文斌呢個角色咧，係可以咁樣延續落去。咁當然加上呢個後生嘅李文斌，都係出色得好緊要。嗱，點出色我唔講嚇，等你哋大家自己去睇戲。總之好興，即係好開心，因為我見到即係呢個系列係咁樣可以延續落去咧。無論喺呢個系列裏邊，下一次咧有冇餓到，其實都冇所謂，因為已經有一個非常出色嘅，即係接晒嘅嘢。我唔可以講接班，咪搞到自己好似好大年紀咁。唔係，同埋佢係演你年輕版嘅，其實係你接佢㗎，你要知道係你接住佢㗎。為大家隆重介紹一次。我係李文斌，我都係李文斌。好啦，嗱，言談之間咧，即係聽到家輝哥你係非常欣賞阿謙呢個演員啦。係，我想問下佢其實係咪你心目中年輕版嘅李文斌咧？我覺得有過之而無不及啊！我睇完即係我哋而家寒戰1994咧，我忽然間質疑我自己。究竟喺寒戰1、2裏邊咧，我係咪真係已經盡咗全力去演嗰個角色？因為原來我年青版真係又高大咧，又有型咧，又靚仔。點解去到寒戰1、2嗰陣時，點解變個咁樣？係嗱，知道你對阿謙咧，即係非常之讚賞啦。嗱，咁呢個問題就同時問你哋兩位啦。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喺寒戰系列入邊，你哋都係飾演唔同時期嘅李文斌啦，有唔同嘅演繹方法啦。即係如果要用一個關鍵字去形容你哋時代嘅李文斌，請問兩位會係用咩關鍵字咧？係，咁啊唔係啦。關鍵字係情與義，值千家。江山去地獄，去又何憾？去！哇，唔該晒！
關鍵字形容唔到，用歌詞去即係講述你哋嘅關係啊。OK， 咁相信咧大家聽完四位嘅講完之後咧，都對《寒戰1994》你哋嘅角色同埋故事咧有更深入嘅了解。首先多謝台上面四位。咁呢個時候我哋咧要再次請咧《寒戰1994》3位重要嘅人物上台喎，有請出品人江老闆、監製 Ivy 同埋導演 Longman 上台嘅，我哋要上嚟砌人去做一做勢先嚇。係啦，真係齊張啊而家。我哋啲特約演員，唔好咁百厭啦，我哋係啦，我哋嗱，而家齊晒咁多《寒戰1994》嘅重要人物喺度啦，活動咧都差唔多去到尾聲㗎啦，想請咁多位咧用一句説話去呼籲，即係在場觀眾啊入場去支持《寒戰1994》嘅，我哋Louis開始好嗎？請支持《寒戰宇宙》嘅《寒戰1994》。好，跟住阿謙。最近天氣越嚟越熱，想涼快啲，喺寒戰啦。好啊，唔該，一定會啊！唔知點算啊，真係。點接啊？喂，唔係認真㗎，認真嘅，認真嘅，我唔係搞笑㗎。咩好我知道，跟住我哋豪哥先啦，好嘛？喂，都跳我嘅佢，人哋係有急才嘅。首富嚟㗎嘛。嗱咁樣啦，咁就《寒戰》呢個電影咧，就係動用咗我啲國際嘅巨星啦，或者香港嘅老中青演員啦，咁都有起碼有40個咁多嘅。咁所以咧，大家就一定要嚟睇下數下係咪真係有40個。哦，戲院見。好，一定會數晒係咪夠40個，可能更多添啊！跟住我哋有請家輝哥，唔該你。一句説話，我哋去呼籲觀眾們入嚟看。女權至上咩？女權黑社會你講係。講咗啦。阿女已經講咗。OK。係。你哋唔入戲院睇《寒戰1994》，係你哋嘅損失。戲院見，知道一定會戲院見我哋。跟住落嚟，我哋有請導演 Longman 啦。一定要入戲院，唔止要睇一次㗎，係啦。係啦，要2刷要3刷，係啦，繼續支持咁多位。跟住我哋有請監製 Ivy。《寒戰2》當年係10年前上映嘅，我等咗10年，終於等到《寒戰1994》，呢10年抵等啊！係啊，希望有更多作品啊！我哋都期待《寒戰宇宙》嘅其他系列啦。最後我哋有請江老闆同大家講翻幾句。幾句點樣？哦，唔係，你中意啊，冇所謂，因為你老闆。你中意講幾耐幾耐啦？其實我只係想佢呢個我都講幾句啦，即係呢個喺咁呢個首次同大家見面，啲演員已經有咁精彩嘅演出，咁所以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寒戰1994》我擔保唔會令你哋失望。呢度收到晒。咁我補火啦，你可以喺各大院線度揾到呢部戲。但係最緊要係先揾安樂院先。呢句好似唔係一個 script 度喎。我哋。總之大家就要買飛入場支持《寒戰1994》啦！呢個時候咧，我哋邀請埋出品方上台，我哋影一張大合照啊嚇！我哋有請萬達影視傳媒有限公司總裁楊海先生，掌聲有請！我哋影張大合照。我哋可以望一望台前面嘅傳媒朋友，跟住可以望一望左手邊，你哋嘅左手邊，左手邊之後我哋望另一邊，望一望右手邊。
OK， 係中間嘅位置係仲想像嘅，好啊！我哋再望一望中間嘅位置。唔該晒咁多位，寒戰1994-2026正式揭開節目㗎，嚟緊將會有更多寒戰1994嘅活動，希望好快可以同大家見面。多謝台上面咁多位主創啦，多謝現場咁多位參與嘅嘉賓，以及多謝咁多位嘅傳媒朋友。寒戰1994-2026正式解開序幕，謝謝台上的各位主創及現場各位參與嘉賓，謝謝各位傳媒朋友。We extend our sincere gratitude to all guests on stage, all participants and media partners for making this movie launch a great success. 咁嘅時候咧，我哋有請楊生、江老闆、Ivy 同埋 Longman 咧，可以到台下面就座休息先嘅，係啦。麻煩4位演員留喺台上面咧，去補呢個嘅影相環節，係啦。今日咁高興嘅時刻咧，我哋要影多幾張相嘅。我哋先請嘉輝哥阿謙、豪哥同埋 Louis 咧嘅正中間，係啦，我哋影4人嘅合照先。望望中間，係啦，下面台下面都好多嘉賓們都舉高咗佢嘅相機啊。OK， 係，好。好啦，跟住咧，我哋嘉輝哥同埋阿謙留步，係。咁Louis 同埋豪哥喺側邊等一等先，係啦，側邊等，係啦，兩位留步，兩位李文斌角色唔同時代嘅，我哋一齊影張合照先。係啊，好鬼馬好多 pose 啊！好，中間。好，唔該晒。跟住咧，我哋有請阿謙留步啦 ，Louis 同阿謙嘅一張相，嘉輝哥可能係等一等喺側邊啊，係啦，側邊，唔該晒。兩位最新加入我哋寒戰1994嘅呢個系列啊，咁期待喺寒戰1994入邊兩位有啲咩火花同埋角力啦。可以 ，OK， 唔該晒。跟住落嚟咧，我哋有請兩位喺側邊等一等先。我哋有請嘉輝哥，嘉輝哥影張獨照先，係啦，影張獨照先。好，大家舉高嘅相機，係望一望前方嘅位置。多謝你今日驚喜現身啊！係啦。我仲見到有好多影湖，係啦。唔該晒，嗱，嘉輝哥可以去台下就座先啦。係啦，你可以去先到台下休息㗎啦。唔該你。係啦，唔該晒。跟住之後，我哋請阿謙，係到你嘅獨照時間啦。有請阿謙。輕輕戳一戳都咁有型，真係估唔到頭先，怪唔得嘉輝哥到你站得住口啊！OK， 阿謙呢邊 ，OK， 唔該晒，我都可以去台下就座休息㗎啦，唔該晒。跟住我哋有豪哥到你啦，舅父係啦。喺台嘅中間影張獨照先，全新加入呢個寒戰1994啊！期待豪哥潘俊亨呢個角色點樣隻手遮天啊 ！OK， 唔該晒豪哥，你都可以到台下就座休息㗎啦。最後我哋嘅女將，我哋Louis嚟啦，我要望一望前方。
OK， 仲有一張。OK， 好嘅，唔該晒，多謝 Louis 加入寒戰呢個大家庭，寒戰宇宙嘅大家庭。And now is a wrap for Cold War 1994 movie launch. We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 on our next event. Have a good day. 寒戰1994發布會完滿結束，謝謝。寒戰1994發布會而家圓滿結束啦，希望好快可以再同大家見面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